4年級數學科補充旨意第2條，34和51的最小公倍數是多少？喺呢條數裏邊，我哋可以用2個方法。第一，列舉法，咁我哋可以寫出34嘅倍數，34乘1就係34，34乘2就係68，34乘以3就係102，34乘以4就係136。至於51嘅倍數有51、102。去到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就見到大家都有102嘅話，所以呢一個就係佢哋嘅最小公倍數。好，唔用呢個方法嘅話，我哋可以仲用邊個方法呢？我哋就可以用短除法，34、51嚟做一個短除。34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同邊個數有關係，係由2乘以17可以得出嚟嘅。咁2我哋試啦，後邊嗰個唔係雙數，所以我哋唔用得。咁我哋試下一個就係17啦。一用17試嘅時候，17乘以2就係34，17乘以3就係51。好啦，咁你可以寫啦，34和51的 LCM 就係等於17乘以2乘以3。即係34乘以3就係102，咁我哋就可以計到34同埋52嘅 LCM 就係102啦。